OK，繼續啦，跟住就係13年上海春第十七條啊咁樣。題目又話啦，如果 A 細過 B 細過0，咁問你下列哪個不等式係啱嘅呢？咁樣。咁我話都係逐個睇啦。選項1，我哋都係代數字處理啦，咁樣。A 我哋代-4啦，B 我哋代-1啦。咁1除 A 就等於-1除4啦。然後1除 B 就係-1啦。咁呢個時候好明顯咧，就係1除 A 係大過1除 B 啦。咁所以 A 就錯啦。咁跟住選項 B 啦。首先根據題目我哋就得知一樣嘢，就係 B 大過 A 嘅。咁然後咧，Option B 佢就做咗一個操作，就係兩邊乘個 B 俾佢。咁根據我哋之前所講嘅性質咧，就係話如果 A 大過 B，咁 AC 咧就會細過 BC。如果 C 係細過0，咁而家題目入邊呢個 B 咧就正係細過0嘅。咁所以呢個符號咧，即係呢個符號係會調轉嘅，應該係咁樣嘅。咁所以 B 又係錯咯喎。跟住 Option C 啦。先根據題目我哋得知一樣嘢，就係話 B 大過 A 啦，係咪 ？B 大過 A。咁而家佢操作就係兩邊乘以負 A， 兩邊乘以負 A。咁負 A 係大過0嘅。咁的話咧，負 AB 咧就會係大過負 A 2次嘅。咁所以 C 又係錯啦，A 係啱啦。